人山同大海之間有一條好迷你嘅木偶村，呢度每日都過得好安穩，好似活喺自己個小世界咁。條村有個特別規矩，大家會互相身上貼星星同灰點，星星代表讚賞，灰點代表批評，人人都好在意自己有幾多。今年村裏面辦木偶之星表演大賽，成條村都緊張晒，跟住呢隻小鳥一齊飛落去睇下，邊個會成為今次嘅冠軍？來看看我哋將笑聲都給你全意獻技，贏得標記，誰也會妒忌我姿態多麼優美，齊鬥智鬥力奪那木偶之星，誰管誰表演得精湛，重新的表演最驚嘆，令你期盼來給我星星好嗎？誰想是最出色的一個，能得到星星確不錯。快來看看誰可以成木偶之星，讓我施展真本領，受到得大的肯定，無懼艱辛與筋竭力力，憑着信念認真勁，用信心來演好戲，共創和諧新天地，為了一天夢想能成真，忘記背後無需牽掛，憑意志力向高峰一直跑。各位木偶村民，準備好參加今年嘅木偶之星表演大賽啊！表演完之後，大家就可以幫表演者貼星同貼灰點，不過記住要公平同真心啊！係美利先生啊，就係上次木偶之星嘅冠軍。到時表演完，我一定幫你貼星星。咁就要睇，到時你重唔中意我個表演啊？點解大家好似用貼紙決定價值咁？如果今次攞唔返木偶之星，大家仲會唔會記得我呢？如果到時真係攞到一兩粒星就好啦。你身上已經咁多灰點啦，到時上台啦，仲唔知會多幾多天啊！我其實唔想再多幾個灰點啦。雖然你身上咁多灰點，但係我覺得你聲真係好好聽。一去到台前，對腳就硬晒，唱唔出聲。一個木偶值幾多，唔係貼紙決定。你一粒星一粒灰點都冇，你唔擔心咩？我身上唔會有貼紙。嗰個女仔身上一粒星一粒灰點都冇喎。冇任何貼紙都可以咁自然啊！表演結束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幫人貼星星同貼灰點啦。今次唔知邊個會攞木偶之星呢？今次我要攞好多星星。